張家界列空座。邊張張家界列空紅蘿蔔比卡超。你好唔好意思揸住咁多張啊？講鹹濕呢壇嘢真係我認第二，冇人飲認第一，你真係。哇！好耐冇見啦，歡迎晒大家。今日就有一個遊戲呢，就係要特別同3位玩嘅，連我啲親戚都知道呢，即係啲姨媽姑姐都知道呢。喂，精靈卡好貴喎，精靈卡係啦，所以大家就知道呢點解呢一個遊戲係要揾你哋3位專家啦，因為其他呢係沒有資格知道你哋呢對於呢一個嘅 Pokemon 卡呢係非常之有呢個認知啦。係咁啊，投資又有啦，打卡又有啦，咁到底觀賞嚟講，你哋認唔認得張卡係點嘅咧？今日就要考大家咧，畫翻啲 Pokemon 卡出嚟，邊個畫得最差嘅咧，就要懲罰啦。邊個做評判啊？咩啊？我咯，贏嘅話咧係會有獎品嘅。哇！係有獎品嘅。哇！喂！贏嘅話咧係會得到由我同 Tommy 共同去俾大家嘅一張。懷疑係公司大家都係嗰張利歐路，不是，邊度啊？利歐路喺呢度。我就諗利歐路喺呢度。以為係鞋鋪之亂嘅利歐路。呢張係有價值㗎嚇。 OK。所以係都幾肉痛嘅。你哋3個翻嚟玩，咁唔俾翻啲嘢俾大家，點過意得去咧？哇！又啱喎，我覺得馬介休呢個轉變好好啊，即係贏咗係有獎品啊！公道説話嚟嘅，本身贏咗好多嘢都有獎品，不過你全部都參加唔到啫。朱家咧就其實投資有眼光啦，打卡都有技巧啦。不過咧，對於啲精靈就唔係好尊重，唔係好認得佢哋。咁咧，我哋就要有一個懲罰咧，就叫初代。真係初代。阿達想唔想初代啊？唔係你講清楚點初代先？你想唔想先？畫翻咧初代151隻精靈出嚟嘅。因為其實阿達咧係對啲精靈係完全唔了解啊！我驚佢一陣嗌咗個名出嚟咧，你哋都唔知係咩。係啊，佢淨係識咩比卡超啊、超夢啊、星座啊嗰啲咯。我懷疑我等陣講嘅嗰啲卡，阿達全部都有。喂，哦，每一題會俾1分鐘時間俾大家畫嘅。哇 OK， 咁啊熱身題都計分嘅。OK， 熱身題。咁啊畫隻雲高比卡超出嚟睇下啦。精靈員出嚟啊！相傳就係荷蘭嘅博物館，就大家入去嗰期咧就會有1張嘅免費嘅梵高特別版嘅比卡超卡。咁咧，但係而家已經唔係淨係免費嘞喎 ，PSA 10嘅鑑定最靚嘅品質嘅卡咧就已經係2萬幾港紙。3、2、1，停筆。我只可以講真係神仙打交。我哋睇下可怡先啦，可怡先啦。我嗰張應該最正常吧？ OK 角度都唔啱啦。你嗰張自畫像收皮啦，但係佢有畫到 HP 同埋電嘅，好似唔啱位不過。懷疑係想攞分嘅啫。係啦，自己解咯，小朋友。哇！紅蘿蔔比卡超。首先講下咧，HP 咧個數值咧係錯嘅。 OK。然後雷電公仔都係唔啱位嘅。OK。招式任何嘢咧都知你鳩寫㗎啦。睇埋阿達先，3、2、1。我懷疑係節目效果咯。喂，咪住嗱，梵高嗰個角度係45度角打斜望過嚟我呢個咪嘅45喎。度咯，我呢個。你睇下佢哋全部都正面望我呢個喎。 45度嚟阿達，㗎。你好唔好意思揸住咁多張啊？梵高對手我冇記錯都係咁擺嘅我喎。想問你到底有冇認真睇過？你買翻嚟嗰啲卡咧嚇？粉紅色又喺度，眼睛、嘴巴、鼻孔。我就咁睇咧，我啊覺得咧，但係嗰張其實最似嘅。真係啊！我都話。可怡係第2，華俊呢個紅蘿蔔，因為紅蘿蔔造型太長啦。好不利呢個 game。我想問下呢個評判係咪有啲問題咧？唔係，我欣賞佢嘅細節，佢真係畫幅圖嘅細節，而唔係畫啲閃電啊、數字啊嗰啲。係欣係啦賞欣賞啊！呢啲哇！你啲口水真係。哎呀，我又靚仔又加啲分咧。嚟 OK， 下一題啊，就係請畫出啊呢一個 original 噴火龍嘅卡，即係叫96年老噴。3、2、1，開始。你唔講嘢嘞喎呢一題。哇，好難認啊！真㗎我。 30秒。哇！佢好似啊！咁啊，喂，要唔要震攝下先啊，華俊？嚟咯，試下咯，試下咯，試下咯。係好似嘅，其實我覺得好似我已經盡咗力㗎啦，我嘅美術數係。我想問下320係錯嘅，係咩啊320冇啊，係錯白卡冇咁多血，冇㗎冇。細卡冇咁多。同埋嗰個火嘅 logo 咧，真係越畫越衰啊！嗰個左右都錯埋。哇你！
哦，Puzzle and Dragon 抽蛋嗰個。可愛版咯。哦，哇！你所以有啲似烈焰馬喎。有啲長嘅個鼻係咁樣。但係我對翼嗰啲似喎，跟住踎嗰個動作又似咧。我覺得翼係佢，我覺得係佢似。我想知但佢個嘴下邊嗰4畫係咩嚟？擘大口就咁啊！華俊係最高分嘅，可怡係第2，即係觀眾我諗眼睛雪亮嘅。華俊嗰個最似啦，可怡嗰張至少睇得出係火系。咁你講呢個咩係啊？呢個似有個彩虹咩？幽靈係啊！係。 OK， 第3題，請畫出黃昏莉莉艾。哇！3人係咪都冇擁有黃昏莉莉艾咧？唔係女唔喺我嘅收藏之列，因為啲女會俾人遺忘，比卡超唔會俾人遺忘。驚老婆呷醋嘅咩？係啊，真㗎真㗎，因為當年點解啲女咁勁係睇動畫嗰陣時咧，覺得嗰個女主角好有性格，又覺得佢好可愛，所以嗰陣時嗰啲卡可以賣到好貴。但係佢哋故事已經完咗啦。請揭出黃昏莉莉艾。得啦！似喎，多謝。挑剔一下係冇帽啊！你呢個。係咯，誒呢隻咪冇啊？呢隻呢咁啊到華俊咯喎，你少佢冇帽，咁睇下你頂帽喺邊咯。仲有黃昏。佢哋大家啲審美係喺呢個位置我記得。睇下阿海怡嘅審美係點咧？3、2、1，黃昏莉莉艾。個個都話我記得個 pose 㗎，有 pose 㗎。佢哋都係畫咗太陽出嚟，但係實質上我哋見到嘅咧係海洋嘅餘暉。我有海㗎。係啦，咁然後咧佢係有少少胭脂嘅，咁啊得阿海怡係有胭脂。哇！我有畫齊音㗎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啲加1減1嗰啲情況底下咧，海怡係第1，阿達第2。哎呀 ，yes！你多咗咩細節咧？佢件衫係真係有個結喺度。我記錯咗另外一張啊！你呢張係咩啊？白帽啊！好，下一題。呢個想問下3位有冇去嗰啲鋪頭嗰度抽卡池咧？哦，有啦，係啊。嗰啲咩10萬英一手嗰啲咧，一口嗰啲。有，嗰張利優路咪就係我哋馬介休之魂。因為呢一個咧喺抽池上面咧，成日會出現嘅麥當勞比卡超。嗱，提大家呢一題咧係會有幾多細節喺度嘅。我就而家記得 M 記有啲咩就畫啲咩。哼，不得了你！麥皮。哇！你連地板都畫埋喎。記得個 pose 係咁啦，佢係咁靠近過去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記得好似係唔知磅，畫咗個麥當勞套餐。大鑊啦你真係，呢啲卡佢睇唔上眼啊！我咪畫咗個 M 記套餐俾佢咯，有2杯嘢飲。哇！你整咗咁長嘅？佢趴上張台度攞緊個台啲嘢㗎佢。隻腳有啲長啊，有啲似日本嗰啲兔女郎嗰啲店咧。你見到咧華俊咧個數字係啱咗70嘅，係啦。咁啊同埋隻比卡超嚟講個還原度咧，華俊最高嘅。動作啊所有嘢咧加埋個小分數咧，華俊係最高分嘅。好，跟住就係阿達啦。哇喂！而家咩情況啊？ OK，記得佢有隻手咁。我都想報個分啊！全部人打和啊！哇！果然大家都係專家。大家開卡嗰陣咧，我哋上次喺度抽 M2A 係咪大家都係 M2A 入邊啊嘅 AR 傻鴨？好哦！死啦！我唔通記錯咗，咁勁嘅，佢嘆緊啊！好勁喎！你哋兩個，小王小王係好勁啊！嗱，主要係真係唔係好識點樣畫，我知道佢個 pose 係咁樣咯。哇！哦，喂，但係都靚喎。好似畫緊另外一張卡咁喎。你畫嗰張係唔係全圖？係咯。你嗰張唔係全圖。你嗰隻雞跌咗落水咯，你知？唔係啊，攤喺嗰度啊。我覺得係華俊嘅，因為佢冇水泡，哎同呀！埋佢有天空。海天一色嘅，係啦。係咯，佢識游水，呢個整咗水泡俾佢嘅。好啦，呢題咧係特別嘅，對於咁多無論係打卡定係買卡嚟講咧，呢一個小知識咧，真係唔知你知唔知？小智先識啊 OK，官方啊推出呢一啲嘅 Pokemon 卡之後咧，因為俾用家投訴，
所以佢哋就冇再出產，而成為咗禁卡。請畫出是但一張你認知嘅禁卡啦，可能係政治嘅理由啦、道德嘅嘢啦，同埋一啲宗教嘅枷鎖底下咧，係俾大量人投訴，而令到有啲卡係不能再繼續印製。喂，如果我畫2張，可唔可以乘2啊分數？如果你畫2張，你畫到你贏硬咯，你又話好啦你。到底衰乜嘢嗰啲卡係唔出得街咧？我手上咧，我上網揾嘅資料有13張嘅。唉，輕鬆啦，唉，點解你會知嘅？但係降班區域。唔係，我純粹用翻一個動畫被禁嘅立方獸去諗，因為閃閃發光啊，所以令到一啲日本嘅小朋友唔小心嘅癲癇發作，所以佢哋就禁咗呢個動畫。唔係，多謝你有呢個資訊嘅，但係呢張唔係禁卡。畫咗2張嘅，因為咧我有玩卡嘅，咁咧所以咧我覺得其中一張應該會道具嚟嘅，咁另外一張咧就係應該同種族歧視有關啦，所以咧我就畫咗一個。OK， 好，喂嚟啦，阿達，哇好嚟啦，以正視聽啦，一錘定音啦，係嘛？嚟，睇下發生咩事。我想知有幾多張禁卡喺度？你有好多圖， 2張，係邊2張？你可唔可以戒？你可唔可以戒翻開佢？呢張咧好舊嘅，嗰隻爛泥怪喺個坑渠度爬出嚟，然後到個眼睛你望下，佢係望住個女仔嘅裙底。嗱，所以之後再整翻個版本咧，佢就要將對眼移翻落邊，唔可以望住個裙底啦。啊，完全正確。呢張嘢我想 bid 㗎，bid 唔到咋。好嘅，另一個係咩嚟嘅？另一張咩小霞的眼淚，海星星喺度，唔知點樣喺隔離攬住佢喊，佢滴滴眼淚出嚟，但係小霞嗰個剪影咧係全裸嚟㗎。講鹹濕呢壇嘢真係我認第2，冇人敢認第1，你真係2張都關鹹濕事啊！你真係嚇。呢2張咧就係因為佢用咗角子老虎機咧，跟住呢個拿枝咧就話佢似係舉中指。呢個咧就話佢後邊咧就入邊係好多墳場啊、十字架咁樣。裴博士，真係有啲料喎，有啲勁。唔係淨係睇數字喎。梗啦。最後一題咧就係睇下可兒定華俊要初代啦。OK，要唔要俾贏家出題咧？誒都得喎。阿達有冇興趣出個題咧？啊，我知啦，諗到張家界裂空座。邊張張家界裂空咗？好出名啊！呢張卡嗱，仲要嚟緊7月就話7月尾就裂空座年月啦嚇，你幻想下啦，就係張家界同埋裂空座喺度咯。因為呢排我都買得幾多嘅裂空座，咁啊希望7月嘅時候會有一個好嘅收穫。你笑咩啫？我覺得你哋畫工好好啊！呢張條龍喺邊啊？我畫咗其中一張我熟悉嘅裂空座，因為咁講嘅，你講個意境咧，其實係阿海兒嗰個嘅。咁咧，阿華俊其實畫緊咧，就係另外一張有個女仔定點樣，定係咁樣喺度背住，係啦嗰張嚟嘅。我想講你個女仔畫到好靚喎。係啊，華俊佢嗰條咧都係喺度飛緊啊嘛，裂空座。但係我又好想睇呢條題目喎。OK，最衰我係想睇呢條題目。請畫出啦！我哋最後嘅題目大山皮大山公一啊，絕對係呢組嘅畫師中最具代表靈魂嘅人物之一啊！佢咧就被稱為大山叔咁啊，其中一個嘅 PTCG 嘅創始人啦，唔係淨係畫師，仲係寶可夢卡牌遊戲最初嘅遊戲設計師。睇下達先啦，好 hea 啊！果然係冠軍啊！我見你咁有 feel 畫，唔係鳩嚟。佢中咗嘅大山個樣啊！哇！你真係唔識啊！佢有啲樹喺後邊啊，我記得。但係個胭脂錯咗啦，因為個胭脂唔係咁嘅。哦。呢零舍呢個胭脂唔係咁樣，尾都啱嘅，尾都啱。向呢個方向。我哋睇睇比較有信心嘅梁華俊，到底會唔會唔使初代咧？哇！呢個係正啊！呢個太陽有，草地有，所以換言之咧，我哋優勝者咧就係梁華俊先生。初代可以，我咗獎品喎！係啊，咁阿達咧接住嚟咧就係得到咧我同 Tommy 咧共同送出，真係富者越富，係就係
拆出嚟睇下先咧。係99年嘅比卡超啊！係啊，不過有少少嘢嘅，我哋不如打開佢睇睇先。真係自製美加超，你睇唔到啊？睇唔到，睇唔到。唔係啊嘛，我得閒買卡俾你。係得呢個唔係比卡超喎，係咩嚟㗎？係百變大啊！哇，好有心思啊！我覺得呢個。好嘢恭喜阿達啊！恭喜！多謝，真係好開心。好，阿達成功繼續成為呢一個寶可夢卡牌嘅博士。呢條片咧，呢個 game 咧直接教育咗啦，下次真係望清楚啲卡係咩樣。係。唔好鳩買啊！